如果太多鹽咧，蒸雞蛋會老嘅。我教你哋一個辦法，落2滴醋落去啊，你試一次，保證你靚到不得了。所以咧，蒸水蛋唔係個個識蒸嘅。我講完俾你聽，我都要俾個師傅踢落油，話俾你聽啊。蒸雞蛋你想佢滑，一定要落油，我哋叫油膽。就算你炒滑蛋都係要落油，妹妹。今日教你蒸個水蛋，蒸水蛋個個都識蒸啦，但係蒸得好唔係個個都識蒸嘅。哥哥今日教你蒸個水蛋，又香又鮮又味。多謝哥哥。其實咧蒸水蛋咁簡單，方便啲小朋友啊、老人家送飯，個個都啱噶啦。但係咧，如果你要做得好，唔係咁簡單嘅。雞蛋啦，擺咗落個器皿嗰度先。有啲朋友中意食雞精未蒸嘅，你可以加雞精未蒸。但係我咧習慣咧用大地魚粉嘅，我可以落些少落去。落些少嘅時候用鹽唔好太多啊！如果太多鹽咧，蒸雞蛋會老嘅。我哋叫帶底味嘅啫。咁啊，跟住落食用油啦，花生油香啲。然後咧，我哋用筷子啊打散佢。你唔好話好似人哋猜泥水咁亂咁猜，咁佢哋好多筋啦。一定要落油啊！蒸雞蛋你想佢滑，一定要落油。我哋叫油膽。就算你炒滑蛋都係要落油。然後咧，我哋因為咧今日咧就用咗6個雞蛋啊，6個雞蛋我哋起碼要落9隻雞蛋嘅水，我哋用半個殼嚟做2杯就得啦。其實真正咧就唔使咁麻煩嘅。我教你哋一個好好嘅辦法，好簡單一個辦法啊！你用乾淨嗰個器皿，你倒咗落去，一半都唔夠，咁你記住啦，我要落翻一半嘅水先至係5水，咁你就多啲就得啦。咁你倒翻過呢邊，冇錯嘅。凍水咧最好用攤凍嘅凍滾水啊，些少，跟住落溫水，對溫水蒸雞蛋最靚啊！落啱啱多過頭先嘅一啲，使太多咧就變咗燉蛋咁有排蒸啊！太少咧佢又老，所以咧蒸水蛋唔係個個識蒸嘅。正常計咧就1隻雞蛋多啲嘅水就啱啦。先落住一啲先，繼續發最高境界嚟噶啦呢啲啊，冇得傾嘅。跟住再倒啦嗱，因為你太滾嘅水咧，佢會半生熟嘅，唔使度咁多，繼續發。唉，發達咁發啦。好啦嗱，倒齊落去，繼續發啊！發到佢差唔多啦，我教你哋一個辦法，落2滴醋落去啊，唔使多噶，3滴。其他師傅唔講俾你聽嘅，話俾你聽明白啦。我講完俾你聽，我都要俾個師傅踢落油，話俾你聽啊。再加大概半匙羹到食用3分水落去，把到起晒泡，覺得個蛋係冇筋啦，咁就得啦。因為咧你發好個蛋咧，你唔靜止一下咧，佢就好容易咧有泡嘅。咁有啲朋友咧就可以攞個火機啊或者噴槍咧噴咗啲泡佢，都係一個辦法。但係咧就好似個家庭咧就好麻煩啦。我哋為咗佢更靚仔咧，你又唔怕辛苦一次啦，你就攞個蜜粒打格個筋，燒滾水啦，蛋漿就落咗啦，用個吊啊冚住佢。只不過咧唔想佢個水蒸氣走到落個蛋嗰度㗎咋。咁然後咧我就冚翻住佢，水滾之後咧改翻中慢火，白鑊啊，唔好太熱，放啲蝦米皮落去，烘佢。因為蝦米皮咧佢越烘佢越香嘅，使開火住，一陣間先開翻火啊，唔係咧佢好易燶嘅。佢有餘溫就得噶啦。呢啲咁嘅蝦皮啊，你如果要嚟熬個湯底啊，一流啊，話俾你聽啊，炒到佢變金黃色左右啦，關爐啦。如果唔係佢會燶噶，你炒落個蜜喱嗰度，跟住咁燉一燉佢，即係我哋叫美觀得多又夠香係嘛。另外咧，等個溫度下過，一蝦頭蝦過喺晒度啦。嗱，一揸佢可以變得粉碎，肯定夠香啦。嗱，而家啲家長啊都識得用蝦皮嚟煮俾啲小朋友食啦。但係咧，你買嘅時候咧一定要及清楚啦，因為咧你市面上啊好多啊都係為咗保鮮，睇落去鮮紅雪白嘅，嗰啲咧就分咗流嘅，甚至咧可能會加埋人工色素。如果啊你聞落去啊有啲酸味啊怪味嘅咧，咁你就唔好要啦。嗱，好似啊我依家手上呢隻啊，由於啊佢係用深海嘅蝦苗啊磷蝦嚟做嘅，所以咧望落去咧就唔會有雜蝦雜魚噶啦，一定啊佢就淡黃色嘅，隻都咁靚仔嘅，聞落去好鮮味嘅，更加唔會有沙。嗱，由於咧佢天然生晒嘅，冇落到鹽嘅，所以咧佢食起上嚟咧就唔會鹹嘅，只有嘅就係香味濃郁。佢裏邊嗰啲角啊加埋啲微量元素，佢係普通鮮蝦嘅好幾倍嚟嘅。啊，你可以咧平時攞嚟煮下菜，滾個湯，好似今日咁樣擺落個白鑊嗰度烘一烘佢，咁樣係咪仲好食過薯條蝦片咯？如果小朋友食啊，絕對放心噶啦。冇問題啊！嗱，我哋蒸咗12分鐘啊，咁咧就因人而異嘅啫，唔熟你再蒸下佢就得啦，千祈唔好大火啊！到呢個時候咧，關翻火佢，唔好即刻出貨，由得佢焗住佢，停佢5分鐘、10分鐘，再拎出嚟。第一，唔會咁容易辣到隻手；第二，保證佢包熟。嚟啦，嗱，叮當，好啦，你想知道熟唔熟？攞個筷子啊，嗱，插個邊，熟啦，中間 OK， 拍下佢都震嘅啲蛋。嗱，拉絲啦，加埋啲神仙嘢落先嚇，林轉擺佢落去，佢中意食幾多落幾多，因為佢香啫嘛，冇所謂嘅，你落多啲都得嘅。蝦皮啊，放落去啦，你細路仔搶住食嘅，唔係講笑。有好多人咧就先蘸油後落豉油嘅，但係你要同佢調翻轉嚟做嘢，你試一次，保證你靚到不得了。你落生抽嚇，擺佢落中間，轉一個圈，等佢滲出去。喺呢個時候我哋蘸油落啦，一蘸佢香，食翻唔同。再點綴一下 ，OK。睇下啲小朋友全部翻晒嚟食飯，二叔婆都走埋過嚟啊！今次借你咁嘅雞蛋啊，不如一半啲技能啦嗱。叮一聲啊，就入咗去啦。你話咁樣整嘅雞蛋啊，你話布甸滑啦，還是我啲雞蛋滑？仲要加埋啲蝦皮落去咁嘢味，食落去啊，夠晒香，夠晒鮮喺個口嗰度啊，俾你剝落口脆嘅。好似啊，有啲小朋友啊，中意食薯片啊、蝦片嘅，你學下我咁整啊。嗱，你用啲蝦皮嚟取代啲零食，好似今日咁蒸個蛋，仲使咩啊？追住佢啊，9條街都餵唔到一碗飯啊！攬住啊，叫你餵佢食飯啊！嗱，我識咗啦，快啲做啦，開船啦！